但係我咧就係講翻5年前咧，係我2號 M 嗰個巴士嘅。咩話？聽唔到。喺屯門公路失事嗰個巴士咧。哦，即係跌咗落去嗰條村嗰架巴士。係啊。係咩事啊？嗰個係咁啊！嗰日咧就我記得係2003年7月7號嚟嘅嗰個事件係跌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啊過多幾日咧，咁我就都喺呢段時間，因為我嗰晚加班啦，咁翻屋企咧就見到我鄰居，因為佢係其中一個死者嚟嘅。哦，佢咧就即係黐住嗰個門咯，咁樣咯。即係翻咗嚟，係咪啊？好模糊嘅佢個人咧，好模糊嘅。我好煩。但係你知唔知佢已經係過咗身嘅？你知㗎係嘛？我知佢過咗身。因為佢當晚7月7號嗰晚咧，佢啲親戚咧就喺晒嗰度拜咁樣。哦 ，OK。嗰日因為就係嗰架巴士就喺我哋屋企開出嘅，荔榕村開出嘅。係。就全部40幾個都係嗰啲工人咧，就去天水圍一個地盤嗰度開。係啊。死咗20幾個啦。咁佢就即係當即係個7月10號到啦，即係佢翻嚟揾佢啲老婆仔女咧，佢就黐住嗰度門咁樣啦。咁佢見唔見到你啊？我以為佢見唔到，因為我見到佢啦，我一出呢口見到佢啊嘛。係。咁我就我一愕然，但係我話即係當見唔到佢咁樣，即係照行咁樣啦。行佢突然之間一嘢褪後喎。係。褪後咧飄到喺我面前咯。咁我咪話我即刻驚咯，我咪即刻褪後咯。係啊，跟住我仲喺度望住我，跟住佢仲喺度。哦。係啊。即係你哋有交流嘅叫做。係啊，佢一彈後咯。即係我一出呢口，我見到佢嗰種有10步距離嘅。係。睇到佢，我就當睇唔到佢。但係你熟唔熟㗎？平時有冇傾偈咁樣㗎？有傾偈㗎。都有嘅。咁但係佢咁樣彈一彈後。佢係即係佢已經係死者嚟噶嘛？係啊，梗係啦。我話你幾熟我都驚啦。唔好講笑，真係呢啲嘢。幾熟我都係。我咪佢打一彈後，好似想有啲嘢想同我溝通咁嘅。咁我咪即刻褪後咯。係。咁因為我哋屋企例如井字形嘅公屋嚟嘅。係。就我咪兜路翻屋企咯。即係兜個正方形翻屋企咯，但係佢一路咧，佢就冇跟住我，但係佢個眼視線一路喺度望住我咯。可以即係咁講，佢希望你可以即係同佢溝通到，或者你身後事未交代，係咪啊？你覺得係咁樣係嘛？係啊，我覺得佢可能係入唔到屋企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之後仲有冇見到佢咧？之後就冇再見到佢。就嗰一次啫。一次嘅，係啦。同翻佢太太講，係咁樣有冇做翻啲乜嘢？再去即係打齋超度咁樣啊？其實我又唔係好清楚，因為呢嘢咧就7月7號發生咁樣啦。係8月幾號就搬走咗。哦，你搬走咗？即係幾個禮拜之後已經搬走咗啦。OK， 明白。我係即係內地唔太知道啦。OK， 係咁多係咪啊？同埋我有一樣嘢想問咧，Edmond。係點樣？點解嗱？即係我唔係話嗰個貨櫃車司機啲咩不是咁樣，但係好似係佢之後有啲傳媒去訪問過佢咧，好似係冇悔意喎。哇！呢個好難講吓，即係唔知冇悔意冇後悔喎。唔係，我諗每一件事對每一個人嘅睇法可能都唔同嘅，或者佢當刻。佢點解會即係咁樣做咧嚇？大家都唔知呢個唔知啊，好難去用我哋嘅語言去同人去交代，我覺得係嘛？即係大家身份唔同啊，呢樣嘢我覺得係咯，好似係冇發生過事，冇後悔，冇內疚。其實我唔係話佢啊，佢係咪一日即係有一啲精靈定係咩？唔係話呢位司機啊，有啲即係妖啊嗰啲咧，好似係殺咗人啊，定係即係害咗人之後咧，嗰個能力可以提高噶嘛？其實佢唔係佢，
即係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啫？我想。哇！你諗好遠喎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真係。咁你又冇後悔㗎？你係即係一個人，即係你正常咁講係咪啊？正常就會啦，係咪？你即係咁樣嘛，係咪啊？但係佢冇喎。係啊，唔明咯，即係我哋好難去解釋嘅呢樣嘢就。哦，係，即係可能係每個人嗰個。係啊，佢睇嘅方法唔同咯，唔知呢個好難解釋。咁又喂，好，你哋當時有冇做過啲法事啊？喺屯門公路嗰度。嗱，我去過呢個地方嘅。出事之後冇幾耐去過一次，咁其實咧我知道佢哋已經係揾，即係出事冇幾耐咧，應該係揾咗高僧咧喺嗰度做過法事，亦都係建立咗個碑添㗎。其實係啊，做晒嘢噶啦，其實就已經係我唔記得妙法寺定唔知咩寺嘅，揾咗都係高僧去做過嘢噶啦，已經係有做過嘅。係咪？但係點解睇？因為我點解又講呢件事？因為我2個禮拜前又睇翻電視咁樣啦。係。即係你都去過個電視台嗰度咧，呢件事話嗰度仲有啲居民係見到即係嗰啲門工人喺度行嚟行去喎。啱啊！幾個禮拜前啦，睇有線啦。即係有啲觀眾打去講。係啊。係咩？我就醒起我咪又打嚟又講翻呢件事。會唔會又近翻呢個日子咧？因為係近翻7月嘅時間咧，因為近翻係啦，會唔會咧？嗱，咁樣推斷啫，係唔敢講。好啊，不如咁啊，呼籲下，應該係汀九村，我記得係汀九村，係啊，汀九村係啦嘅居民可以打嚟回應下，係咪仲有啲咁樣嘅事件發生？係好嘛？係啊，我都希望佢哋打電話嚟啊，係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，喂，多謝電話先。好，多謝。OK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。